大家好，呢一個咧係2024年 DSE 第30條 MC。咁呢條題目咧係關於咧以下邊個原因咧可以解釋條 SHORT1AS 咧由 SHORT1AS 0去咗 SHORT1AS 1嘅。咁我哋會見到咧呢一個係一個 decrease in SHORT1AS 嚟嘅。咁究竟有咩原因係會導致 SHORT1AS 跌嘅咧？咁最主要咧通常都係咧 cost of production 增加。好啦，大部分產品服務嘅 cost of production 如果增加嘅話咧，就會令到我哋嘅總供應係會下跌啦。咁又或者第二啲原因可能係因為咧有一啲突如其來嘅事件發生喎，譬如有個 negative 嘅 supply shock，咁咧都有機會就係譬如舉例有啲工人罷工啦，舉例 labour strike。咁又或者譬如舉例有一啲天災啦，譬如打風啊、落雨啊咁樣，即係水災啊咁樣，呢啲都有可能嘅。咁所以我哋好快咧就會見到咧，其實一啲嘅天災咧係會讓到個供應咧係會減少嘅。咁所以 C 就會係答案。咁如果係嚴重起上嚟咧，唔淨止個 SHORT1AS 會減少啊，咁其實個 LONG1AS 咧都有機會減少嘅。當如果嗰啲嘅天災咧係帶嚟一個極大嘅破壞性，令到咧我哋嗰個嘅生產資源係永久減少嘅話咧，就會令到 LONG1AS 都會減少埋。不過咧，今次呢條題目就冇問 LONG1AS 嘅，咁所以我哋可以唔需要考慮呢方面啦。咁我哋淨係知 SHORT1AS 會跌咧，我哋就已經揀到答案係 C 噶啦。咁但係點解 A、B、D 錯咧？我哋都逐日分析 A 先。嗱 A 咧就話政府會提供 subsidies， 咁當如果提供一啲 subsidies 去支援一啲 core technology industries 嘅時候咧，就會令到我哋嗰個嘅生產嗰個嘅 cost of production 咧，成個經濟嘅 cost of production 咧，咁就係可以咧減少喎。OK， 因為有津貼嘛，咁所以嗰啲 technological firms 就會好努力咁樣嚟到去研究科研啦。咁然之後最終可能可以 benefit 到咧好多嘅行業嘅。咁所以就即係話整體嚟講咧，我哋個 cost of production 可以減少啦。SHORT1AS 咧就應該係增加先啱嘅。咁所以咧 A 就錯啦。咁至於 B 啦，點解錯咧？咁其實因為 B 咧係喐 AD curve 嘅。咁點解咁講咧？嗱，如果我哋國家嘅貨幣係升值嘅話咧，相比起我哋嘅 trading partners， 咁就變相我哋啲嘢咧，我哋出口嘅時候，我哋啲嘢就會貴咗咯喎。In terms of foreign currency， 咁我哋嘅出口咧就會減少噶啦，我哋嘅 value of export 會減少，而我哋嘅 import 咧倒翻轉咧就會係增加嘅喎。OK， 點解？因為我哋覺得人哋啲嘢好抵啦，咁我哋就 import 人哋啲嘢啦。OK，in terms of 我哋嘅 currency， 咁所以變相咧呢個 S 減少 M 增加，咁最後 NS 咧其實就會減少，咁即係 AD 咧係會減少，咁所以個分析就會係喐到 AD curve， 但其實係唔會影響到 SHORT1AS 嘅，咁所以唔係答案啦。咁最後 D 亦都唔係答案啦。Central Bank of Country raise money supply， 咁假設如果我哋而家增加 money supply， 咁首先係 money market 會發生咩事咧 ？money supply 增加，咁咧呢個 nominal interest rate 咧就會係跌噶啦。好啦，呢個係 money market 發生嘅事，然後就影響咗 product market 嘅咩咧？就會影響咗 product market 嘅 C&I， 因為咧當如果interest rate 下跌嘅意思咧，就即係話咧 consumption 同埋 investment 嘅 cost of borrowing 咧都會係下跌，咁就會吸引到啲人咧借錢嚟到去 consume 啦，或者借錢嚟到去投資，咁最後咧就會令到 C&I 上升 ，AD 亦都係上升，咁所以最後其實亦都係影響緊 AD 嘅啫，就唔會喐到 SHORT1AS，咁所以答案就會係 C 啦。